有拍短片，而家呢排拍短片寫日記，買條鯽魚滾豆腐湯，呢條鯽魚30蚊，咁買咗唔夠半斤豬肉，豬肉50幾蚊一斤嘅，即係600克啦，600克咁啦。咁有啲平嗰啲30幾蚊一斤都有，呢啲應該50幾60蚊嘅，我冇望佢。呢個買咗23蚊，用咗一半就夠啦，用咗一半攞嚟滾湯，滾豆腐湯、豆腐鯽魚湯。蒸吊籠啊！香港啲牛肉真係貴啊！呢條吊籠180蚊一斤，呢度買咗85蚊，攞嚟蒸榨菜。留一個上半場嘅日記嘅短視頻，仲有其他嘢，一陣再發上嚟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同埋各位生活愉快。